近排嘅天氣就晴驟雨，轉車嘅時候梗係想喺有蓋嘅地方啦。不過近排經過城門隧道轉車站，就發覺狀況相當之惡劣啦。喺現場見到轉車站嘅上蓋咧係有非常之多地方漏水嘅，咁啊直頭係倒水咁樣漏㗎喎。落雨之後短短2分鐘，轉車站入邊好多排隊位置都已經浸到企唔到人啦。重點在於唔係出邊撇雨搞到咁樣喎，而係喺入邊漏水漏到浸喎。仲要好彩係非繁忙時間先至冇咁多人擔遮啫。如果係繁忙時間，呢度企滿晒人嘅時候，又漏水又水浸嘅話，咁啊梗係好鬧交啦。又或者會唔會有啲安全嘅風險呢？喺呢個所謂有上蓋嘅地方，唔少排隊嘅乘客仍然要擔遮喎。咁啊，冇話真係又滑稽又好笑啦。咁啊，真係都唔知之後仲好唔好喺呢個站等車啦。對於一個正常嘅隧道轉車站嚟講，啲設施維修到咁樣啊，梗係唔正常啦。咁啊，希望巴士公司可以盡快維修，令到嚟緊呢雨季之下乘客等車可以舒服啲啦。